好啦，我哋而家咧就係講 Central Pedal Force 呢一個實驗。好啦，咁啊，我哋咧就係會做一份 long report 嘅。咁啊，成份 long report 即係我哋叫 full report 啦。同學們咧係要自己預備單行紙。咁啊，你帶定3至4張單行紙啦。咁我哋會雙面做嘅。咁啊，你做 spare 嘅啫。咁啊，通常同學做呢一個嘅 full report 咧，要用幾多嘅單行紙咧？通常咧，大部分90交咧都係3至4版嘅，3至4版。咁啊，除非你啲字咧超級大隻，咁啊，你先至會寫得會多頁數啲嘅啫。否則通常都係90都係3至4頁就一定夠晒。寫晒出嚟㗎啦，可以咁啊！你要自己帶去啦。培正單行紙，如果未有嘅，就記得要星期1、星期2翻去買咯。培正單行紙只接受培正單行紙。好啦，跟住喺SBA 當日 Miss Wong 只會派 graph paper 俾你嘅。咁啊 graph paper 唔使自己自備，我當日會派。咁所以咧，你原本咧呢頁咧後邊咧有個 graph 噶嘛，係咪？呢個第2頁嘅版 Miss Wong 咧就白色咗，即係刪咗個 graph 佢，唔要個 graph。費事咧，你哋唔小心咧將個 graph 咧就畫咗喺粉紅色嘅呢張紙上面啊！呢張紙粉紅色㗎，咁啊唔需要嘅個 graph。我哋係當日會派張 graph paper 俾你嘅。好啦，咁啊講翻個實驗先。咁究竟咧，你哋嗰張單行紙培正單行紙，你 P-Lab 嘅時候喺屋企嘅時候，可以寫啲咩喺上邊咧？一陣間你會見到有啲位係可以寫㗎，但係你要跟完指示先知道發生啲乜嘢事去寫嘅。嗰個實驗我哋要做向心力啦，之後我會教大家實驗點樣操作，點樣揈嗰嚿嘢，令到你哋容易啲去數圈嘅。咁啊，有啲注意嘅地方，我哋之後會再講。好啦。我哋睇一睇呢個實驗嘅 lab manual 粉紅色呢一張紙先。咁啊，你哋應該咧，如果咧你個禮拜唔係公假咧，應該有嗰張粉紅色紙㗎啦。冇唔緊要，你照印出嚟，因為我都放咗上去我哋個 share 個 folder 裏邊有晒所有嘢㗎啦。咁啊，睇下咯喎，呢張粉紅色紙上面寫咗嘅就係 title 啦。咁啊，呢個 title 就係至中嘅 title 就係 Central Pedal Force 啦。咁跟住就係個 objective 啦。objective 咧有機會有少少唔同，點解咧？因為我哋預期咧，你哋咧做完呢個實驗咧係得到一個 graph 嘅，得到個 graph。咁你呢句 objective 嘅理論值係比較啲乜嘢嚟嘅咧？咁而家你可能一頭霧水，咁但係你 P 完咧睇完本書，我哋都有個 conical pendulum 噶嘛。我哋 Chapter 9，我哋本書裏邊都有個 conical pendulum 嚟講呢一樣嘢咯，係咪？咁你 conical pendulum 裏邊有啲 theory，你會知道嘅話，你知道發生咩事。咁所以咧，你呢個 objective 咧個理論值咧比較啲乜嘢咧？未必同我呢句嘢係相同嘅。你要諗你個實驗想得到一條點樣嘅直線嘅圖線，因為如果你哋記得咧，我哋之前學 gases 裏邊氣體講過，你得到嗰個線圖咧係要直線先有意義㗎，就好似你 PV graph 咁，喂。你做個 Boyle's Law PV graph， 你個 P against V 係條曲線嚟㗎嘛？但係你見到呢條曲線，你唔可以話 P 同 V 有啲任何嘅關係㗎，係咪？咁所以你話佢向下 curve down 喎，咁仲唔係反比？唔係，你會調翻轉 plot 一個 P against 1 over V 穿個0嘅斜直線，你先至話佢哋有個 inversely proportional 嘅關係㗎嘛？記唔記得呢樣嘢？所以咧，我哋做實驗得到曲線係冇意義，要令到佢變為一條直線先至有意義啦，記住。咁啊，究竟呢個直線要點樣畫咧？就要視乎你揀嘅 X 軸同 Y 軸係啲乜嘢。每位同學咧都未必一樣嘅喎，咁即係話唔係一定得固定嘅答案啱嘅。好啦，咁啊再講一次，之前已經講過呢一樣嘢啦，去後邊咯。呢啲資料全部都 upload 晒上網啦。好啦，咁啊入邊咧有啲咩儀器啊？而家嗱呢度有晒寫晒俾你㗎啦，會知道啊。咁啊啲步驟啊，我會放晒上去㗎啦。好啦，跟住有啲咩嘅基本注意事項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好啦，望下咯喎，嗱呢啲啦步驟啦 ，OK， 咁啊自己翻去睇啦。跟住有個 result 啦，有個表，好啦，咁啊完咗㗎咯喎 ，OK， 嗱呢個位咁就完咗㗎啦。咁啊我哋會再睇下後邊先啊。嗱，當日派嘅 graph paper 上邊畫咧，睇住咯喎 ，OK， 咁啊之後講翻個 report 點樣寫嚟咯喎，個 report 點寫咧？首先你會見到咧，嗱呢度重要嘢，呢度係啦，我去翻出邊先，我啱啱整咗嘅呢個 update 咗，係啦。
睇翻 report 點寫，呢度有個 report 嘅 guidelines 你點寫嘅，望住咯喎，大家睇下 ，OK？ 1至15點要寫喺你單行紙上邊。第一唔使講啦，姓名、班別、學號大家都明白㗎啦，要寫㗎啦。好啦 ，group number 要寫啦，係咪？咁你淨係寫一個人嘅 group number，一個人嘅姓名、班別、學號，每人一張㗎嘛，係咪？你個張嘅單行紙咪一張，咁個個都要寫姓名、班別、學號，跟住一個至終嘅 title 啦。好啦，睇清楚咯喎，好，咁跟住 objective 啦，個 objective 記住個目的係你想得到嗰條直線，同埋點樣去做比較，咁所以你會知道自己嗰個嘅 objective 係點寫㗎啦。跟住你見到apparatus 啦 ，apparatus 即係個儀器啦。咁我寫住 omit 即係省略，咩意思啊？因為當年咧考評局咧過嚟睇我哋啲SBA long report 嘅時候，佢話儀器啊呢啲咁嘅 procedure 啊都係照抄嘅啫。咁所以咧你咧佢話都唔睇㗎啦。咁最重要係其他即係呢啲咁嘅 apparatus 同 procedure 以外嘅嘢嘅啫。咁咧所以咧你 apparatus 咧你淨係寫完個 title objective 跟住 apparatus。跟住咧，你就括住 omit， 真係 apparatus omit。咁你儀器個 part 唔使寫，照寫落單行字度寫 apparatus omit。好啦，到第3點 theory 梗係唔可以唔寫啦，係咪？到第3點 theory 咯喎，講咯喎 theory 咧，我哋咧講得好清楚理論啦，你一定要識嗱。另外呢個實驗咧都涉及一啲額外嘅理論，你本書未必有，你要自己即係之前睇完書，睇書一定要有㗎啦，基本嗰樣嘢一定要有㗎啦。為咗確保你哋答到一啲嘢咧，我會咧即場派一張 question paper， 你冇得事前預備嘅。咁呢張 question paper 咧，你哋咧唔會喺上面答任何嘢㗎。呢張 question paper 上面嗰幾條問題咧，咁咧係唔會話俾你聽個問題係對應你呢一個嘅 full report 1至15嘅邊一 part。咁你自己咧去做完嗰個即係你望完嘅題目，其實你就估到原來呢條問題係對應，譬如係對應variation table， 係對應 theory， 係對應 precaution。咁嗰3條問題，我唔記得兩至3條問題咧，係幫助你即場寫翻要啲嘢入去嘅。OK， 好啦，跟住咁講咗呢一樣咯喎，咁睇咗咯喎，睇咗咯喎，我哋講下一步先。好啦，跟住記住時間咧，我哋嘅實驗時間幾多分鐘咧？係45分鐘。咁2至3個人一組啦。咁我哋會睇下咯喎。而家咧我哋會見到咧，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就係45分鐘裏邊，我哋要做好晒你呢份粉紅色紙嘅嘢。咁即係話你45分鐘裏邊，你已經 tick 好晒呢啲咁嘅 result 喎。好啦，你已經 tick 好晒呢度咁多個 trial 咯喎。咁即係你數圈都要數10次嘅咯喎，知唔知？數10次。咁tick 個 mean 啦，跟住你度嗰啲 mask 又要度5次咁樣。好啦，咁即係你都有15個數據喺度咯噃。好啦，跟住你哋攞晒數據咧，就係呢45分鐘之內，你呢2至3個人同組嘅人要有相同嘅數據，因為你哋將會完咗攞數據之後咧，我就 book 咗另一個課室咧，你各自攞晒自己嘅數據，就去另一間房好似測驗咁，俾你餘下咧就拎住你張單行紙同 graph paper， 自己去另外一個室嗰度，不能夠傾談、不能夠交談嘅，喺嗰度嘅時候就完成埋你個 full report。咁喺下邊嘅時候咧，就會有張嘅紙派咗俾你，有張嘅紙仔派咗俾你，嗰張 question paper 放咗你台邊上面㗎啦。咁你就用嗰張 question paper 去回應相對邊一 part 要答多少少嘢咯。好啦，跟住再嚟咯喎，咁寫得好清楚呢一樣嘢咯喎，呢度先睇下有冇漏低嘢要講先。好啦，跟住為咗節省時間，咁有啲嘢可以唔使寫啦，咁有啲嘢咧就有啲嘢就要可以預先寫定嘅。咁即係話講明先啦，你張單行紙上面咧，其實你已經咧可以咧呢度睇住咯喎，你1至15你已經可以寫晒，你已經可以寫晒 title 中間，跟住 objective。寫埋嘅，即係你張單行紙可以寫定嘢，自己可以預備定啊。
每一個人可以預備定張單口紙寫咗啲嘢上去㗎。咁因為有啲嘢要做完實驗先至可以寫，有啲嘢就係做實驗前已經可以寫定啊嘛。咁啊，譬如你啲 result 嗰啲冇得係而家寫啦，你啲 percent error 冇得而家寫啦。咁所以咧，你每人要自己寫一份。咁我又唔驚你通水嘅。點解 Miss Wong 唔驚你通水啊？因為其實你可以討論，但係不能夠咧逐個係一模一樣，亦都唔可以睇人哋嗰份。點解我唔驚你哋互相抄咧？因為我會將佢放晒落 AI 裏邊睇下邊個係兩份係有相似嘅地方，咁我就兩個都0分，知唔知？咁啊 Excel 嘅 wording 晒嗰啲一樣啦，我就會扣晒啲分㗎啦，知唔知？今日3個 error 都一樣，咁我都會扣分㗎啦。就算同組我都會扣，因為同組你唔需要交一份相同嘅 lab report， 同組我只係需要你有同一 set data， 其他唔需要一樣。OK， 好啦，跟住繼續講先。好啦，去到 variation table 啦，咁即係你要講一項嘅dependent variable 啦，同埋 independent variable 啦，同埋 control variable 嘅。咁啊呢3樣啦，變數表你初中嘅 IS 物理啦，唔係初中嘅 IS 科學咧，培正係有教導㗎。咁啊，你 variation table 寫3個 variable 嘅話 ，Miss Wong 我需唔需要整個表啊？好啦，而家再講一次俾你聽先。為咗簡化，你啲培正單行紙已經有橫線，咁你有橫線唔需要再畫橫線上去啦。你啲 table 咁需要咧，你只係需要咧畫2條直線，你畫2條直線加埋佢本身嘅橫線就變咗一個3個 column 3個欄嘅表啦。咁你就可以寫dependent variable 一個 ，independent variable 一個，跟住 control variable 最多寫3個，唔好再唔係 control variable 寫3個啦，唔係最多，3個係最 standard 㗎。咁啊唔好寫相同嘅喺同一個度啦，如果唔係相類嘅同一個度啦。咁如果唔係我哋當係一個嘅啫，知唔知？唔使寫多過3個㗎，因為有好多 control variable 㗎。好啦，咁啊變數表咧已經講完啦喎，係咪？好啦，咁啊跟住做到 procedure 啦 ，procedure 咧唔使寫嘅，但係咧唔可以咧俾 Miss Wong 教完之後咧就話，哎呀 full report 咧 Miss Wong 話唔需要寫 procedure。嗱，我重申一次啊，本身 full report 係要寫 procedure 㗎，而且 full report 嘅 procedure 係用 past tense 嘅 passive voice 添。咁但係因為物理咧唔需要你重抄一次出嚟，所以你淨係寫 procedure omit 咁就得㗎啦。OK， 好啦，到 procedure 之後咧。講完咯喎，唔需要寫咯喎，係咪？好啦，跟住就係寫 precaution 咯喎。嗱 ，precaution 呢個就好難嘅，記住啊，個部分嚟㗎。聽住啦，呢個部分一定要自己預備。我哋咧係需要講2樣嘢嘅。第一就係你個 safety precaution 係乜嘢？第二就係個 precaution 係避免實驗失敗嘅注意事項。好啦，咁啊咩叫避免實驗失敗嘅注意事項？留意一樣嘢先。避免實驗失敗嘅注意事項，唔好同呢一個實驗嘅 experimental error 去撈亂。咁例如好簡單，咁我哋會講㗎。例如啊，即係你唔好同 improve accuracy 去撈亂。例如咩啊 Miss Wong 你講乜啊？我梗係俾啲例子你，等你明白啦。例如啦，我哋做一個實驗係 specific latent heat of vaporization。specific latent heat of vaporization， 我哋教 heat 嘅時候，咁我哋咪要煲滾水，跟住睇下究竟氣化咗幾多嘅水分嘅 delta mass delta m， 跟住就攞個 Q 用咗幾多嘅能量去相除個 Q 相除走咗個 m。咁啊呢度咧，我哋知道咧有幾樣嘢可以講嘅。你話咩攞個 cotton wool 包住個 beaker 啦，咁講呢啲咁嘅嘢啦。跟住咧你就話防止佢呢個 energy loss to surrounding 啊嘛。咁呢個唔係 precaution 嚟㗎，呢個係 improvement 嚟㗎。呢個係 the source of error and improvement 嚟㗎。咁 precaution 係啲咩啊？你做咗啲乜嘢係會引致實驗失敗，或者你冇做啲乜嘢就會引致實驗失敗啊？有啲傻仔咧就最傻㗎啦，就喺呢一個要氣化呢一個嘅水分嘅時候，佢加個咩落去啊？就令到個實驗完全失敗啊！加個蓋落去，係咪？你加個蓋落去咧，你就會令到個實驗失敗㗎咯喎。咁你唔加蓋咧，就係一個 precaution 啦，知唔知？記住啦，咁跟住你有啲 safety precaution 係咩啊？咁譬如我哋攞個 beaker 去走嘅時候，我哋咪要 with 呢一個嘅 glove 咯，即係呢個手套咯，係咪？即係呢啲係防止自己受傷嗰啲啦。咁呢啲係 safety precaution。咁啊頭先話防止 energy loss to 減少 energy loss to surrounding 嗰啲嘅措施咧，係 improvement the source of error， 唔係 precaution 嚟嘅，清唔清楚？唔好同 precaution 咧去混淆啦。
OK？例如啦，improve accuracy 亦都有另一個例子嘅。我哋啱啱考嗰份 mock 咧，大家有冇印象咧？我哋有個 double slit，個 double slit 咧，其實你咪問你 precaution 嘅 precaution 咧就係要黑房啊嘛，你唔用黑房你一定失敗嘅嗰個實驗係咪？咁你要講啲我哋講 major 嗰啲啦，major 嘅 precaution 啦，你冇講啲無邊際嗰啲嘢啦，係咪？咁啊，跟住咧就要係佢話，譬如啦，佢就話度多啲 slit。即係咪度多啲 fringes 啦？我唔好度2條之間，我度10條之間，跟住咧令到誤差減少。咁呢個係 improve accuracy 嚟嘅，就唔係 precaution 嚟嘅，知唔知？咁你 precaution 咧，你再講啦，嗰啲 slit 咧，嗰啲 double slit 咧，嗰2條 slit 要夠 narrow 嘅。你嗰2條 slit 夠 narrow 咧，你先會做到 interference 㗎。你嗰2條 slit 咧唔係同個 wavelength 咧 comparable 咧，即係你有條個 slit width 啊同個 wavelength 唔 comparable 咧，佢就做唔到個 diffraction 夠大，先至 overlap 到，即係先至會有 superposition， 先至會有interference， 否則你出唔到 interference 㗎。咁2條 slit 要夠窄咧，就係一個 precaution， 因為冇咗呢樣嘢咧，係實驗係做唔到嘅，係失敗嘅，啲嘢係錯晒嘅。咁呢啲先叫 precaution。咁當然個安全措施係 safety precaution 啦。OK， 好啦，跟住咁啊到後邊咯 set up diagram 咁啊，你照抄啦。咁鉛筆啊，鉛筆照抄翻呢個出嚟，係抄翻過去。咁啊呢2個抄翻過去用鉛筆，當然記得要 label 啦，係咪？記住呢一樣嘢啦。好，去到第8部分啊，我哋講啊，第8部分係咩？measurement result。咁你直接照抄個 table 得㗎啦。measurement result， 咁即係呢個啦。measurement result 即係呢度。咁啊直接將啲板咁抄落去啦。呢個我而家屏幕上面嘅所有嘢，包括埋呢一個表同埋上面乜大 M 細大家 L 咁樣，就係第8啦。好啦，跟住。講到呢一部分，好啦，叫做第9係乜嘢？第9，我哋叫做一個 table analysis 啦。好啦 ，table analysis 係咩嚟嘅咧 ？table of analysis 啊，咁我唔可以直接話俾你聽 table of analysis 你要做啲乜嘢嘅物理量㗎，因為到時你要自己做啊，或者喺屋企自己諗定啦。table of analysis 咧，例如咁啦，我要做 Boyle's law 嘅實驗，又攞 Boyle's law 嚟做例子啦。好啦，咁你會攞 P1、V1、P2、V2、P3、V3 啦，咁你呢個 table 咧，你呢個 measurement 嘅 table 咧呢度，咁就會係 P1、V1、P2、V2、P3、V3 啦，即係第一個 column 係 P，第二個 column 係 V， 咁啊完晒啦。咁但係你嘅 table analysis 咧，就係你你諗下咯，就係你要加多一行。咁你諗下，加多一行嘅，即係你個 table analysis 除咗要係個 P 呢一個 column 之外，你要加多一行嗰個咧。就唔係 V 啦，嗰個應該係1/V。咁所以咧，你咧就需要咧係將你嗰個嘅加多一行嗰2條軸咧，就寫喺個 table analysis 度。咁呢度呢個位啊 ，table analysis 呢度啊，我哋去呢個位置係啦。咁即係話一個係 P 啦，一個 column， 另一個 column 咧就係 V 啦，第3個 column 咧就係1/V 嘅咁樣。咁由於咧你呢個 table 咧其實好多嘢噶嘛，睇住咁多嘢。咁你就揀呢度嘅其中一個 column， 加埋你自己轉換咗嘅一個 column， 變成得2欄咧，就係寫喺你個 table analysis 度，得2欄一個表。咁啊，你又望住呢個 table of analysis 咧，跟住咧你就會 plot 到相對嘅線圖，係啦，相對嘅線圖攞嚟 plot graph 啦。咁我會派俾你噶嘛，係咪？咁即係如果我係 plot P against 1/V 嘅，咁我呢個 table analysis 就係一邊係 P， 跟住有5個數據係 P， 跟住另一邊就係 1/V， 5個數據係 1/V 係乜嘢？咁啦，咁啊根據第9嚟 plot 第10啦。好啦，到第11個 result 係咩咧？11啊，記住 result 係唔需要長篇大論啊。例如果個線圖重點係 intercept， 你咪講俾我聽個 intercept 係幾多咯？咁呢個數字喺後邊做比較嘅。如果係 slope， 咁你咪講 slope 係幾多咯？同埋符唔符合個理論值咯？係咪？呢個數值好重要，因為你之後要拎嚟同理論值比較，又攞 Boyle's law 做例子。咁你個 Boyle's law 你 P against 1/V 啊嘛，係咪？咁你會知道個 slope 就係 P over 1/V 即係 PV 啦。咁你知道佢個 slope 應該係 NRT 啦。咁你自己真係個 slope 佢自己計 y2 減 y1 over x2 減 x1，用你個 slope
自己畫嘅線圖去計個 slope，等唔等於真係你個實驗裏邊嗰啲嘅實驗值 n 乘以 r 乘以 t 咧？咁兩者去比較係大咗定細咗？咁樣講一句咯。OK， 好啦，到第12 error and analysis 啦。咩叫 error analysis 咧？誤差分析啊，係你做實驗做出嚟嘅值同理論值差幾遠，知唔知？同理論值差幾遠，係咪即時你要計 percentage error 咯？係咪？即係頭先譬如我講你個 PV 圖 P against 1/V 圖，咁我自己個 slope， 譬如我個 slope 計到係10，但我明明撳機撳 NRT 咧，應該係9。咁你咪將你個實驗值同你個理論值兩個即係我唔知點相減相加啦，計翻個百分誤差出嚟，就係個 error analysis 啦。好啦，到第13我哋講咯。就係講討論 discussion， 咁你 discussion 咧其實解釋咩咧？就係解釋點解會有呢個誤差咯。如果誤差細，咁你咪簡單講幾句可以，點解個誤差會大過理論值嘅？咁你又或者細過理論值嘅，咁你又自己寫幾句咁得唔得？如果個誤差你計到百分誤差，哇去到50% 㗎嘛，咁鬼多啦，咁你咧就要講多啲原因咯，試下拉翻啲分去補救咯，去咁理解。要講清楚點解同理論值有差距咯。OK， 好啦，咁到最後到尾二呢部分啦，就比較要多啲時間去預備嘅。咁呢一部分咧就係叫做 Table of Sources of Error and their Improvements。咁即係話我哋需要係有個 table 嘅。呢個 table 咧係有左右兩個 column 嘅。第一個 column。你要講出即係左手邊咧畫一條線得㗎啦，你喺個單行紙度畫一條線就形成咗兩個欄嘅 table 㗎啦。咁條線梗係你可以係喺左手邊佔多啲，或右手邊佔多啲，睇下究竟你覺得個 source of error 要寫多啲字啊，定係 improvement 要寫多啲字啦。好啦，咁呢度要寫，咁寫幾多咧？記住啦，一邊咧左手邊就係寫佢對嘅 source of error 係乜嘢，同埋佢嘅影響。右手邊咧就係寫佢嘅 improvement， 當然你嗰個 table 要寫 source of error， 跟住個欄嘅右手邊嘅 title 要寫呢個 improvement， 咁樣對住下邊寫嘢啦。好啦，咁唔需要寫好多嘅，但亦都唔好寫得太少。最重要咧，最多寫5行。嗱，你未必一定要寫足5行㗎，唔好寫得太多，唔好超過5行。超過5行我唔睇嘅，得唔得？因為一個實驗有好多誤差嘅。另外啦，如果有啲誤差根本就係嘅性質相似，例如你全部都係講 energy loss to surrounding， 你又話佢上邊 energy loss to surrounding 係 convection， 你又話佢冇 cotton wool 包住佢有 energy loss to surrounding， 你講嚟講去都係關於 energy loss to surrounding 嗰啲咧，咁根本你分開2個嚟寫咧，3個嚟寫，我當1個去計嘅啫，計分嘅話，知唔知？咁所以唔好專登拆開嚟寫啊 ，OK？ 記住呢一樣嘢啦。咁第14可以自己翻去預備好寫定都得嘅，第14可以寫定。OK， 因為到時寫唔夠時間啦。第14可以寫定喺屋企啊。其實你全部嘢你諗到嘅都可以寫定，你預備咗個單行紙可以寫定佢嘅，所以唔使咁擔心。呢幾日好好預備得㗎啦。OK， 到第15啦。最後結論其實好簡單，你可以當係第13題嘅第13嘅 discussion， 即係呢個 discussion 嘅精華版，用幾句説話去講翻你最終證明到啲乜嘢，同埋個 objective 咧係要相呼應嘅。OK， 就係咁多。好啦。咁講完呢一個 full report 係點樣寫㗎啦？咁唔使驚。咁究竟我要寫嘅時候，我要咁 Miss Wong， 咁我咪要留位咯。咁我留幾多位好啊？譬如講真，你個 title 寫完喺中間，咁你梗係隔一行寫個 objective 啦，係咪？咁你寫完個 objective 你可以早啲諗定寫㗎嘛。咁你咪隔一行咯，即係我唔知你預幾多位寫 objective 啦，跟住隔一行寫 apparatus omit 啦，跟住隔一行就寫個 theory 咯。譬如 theory 啦，Miss Wong 我睇完書之後，我已經寫定咗啲 theory 喺嗰度啦。咁你就話可能會加咗問題，只會再加多少少嘢嘅。咁樣我唔知道係邊個位置，唔知係 theory 定 precaution 啦。咁你咪可能等。隔多2-3行咯，我可唔可以咧喺度一格就加1版啊？唔得，你咁樣預得咁少咧，即係話你唔知個實驗根本係有啲咩嘅理論。講明先啊，我個實驗唔係我嗰個職場嘅 question paper 咧，叫你哋寫嗰啲文字咧，係唔會係好多嘅，係幾句嘅就係幾句。咁所以咧，你自己預備好啲 theory， 譬如你屋企預備咗 theory， 已經預備咗一部分㗎啦。咁樣其實你嚟到咧，可能再有張紙幫助你個 question paper 咧，你可以預多幾行咁就夠啦。好啦，
你唔可以每一previous table 我用成版唔得，我會扣分，唔可以，知唔知？你一定嗱，譬如 procedure 後面唔使講啦，因為呢啲你都唔需要留位置噶。譬如 precaution 其實你都係寫幾行嘅啫，係咪？咁需要你又唔需要寫得咁多嘅。咁啊，你自己預位置，你隔得太多咧，譬如多過3行咧，即係喺 precaution 同 set up 寫完你嗰啲文字之間多過3行咧，咪先話係會扣分㗎，咪多過2行係會扣分。係2至3行啦，我盡量係3行啦就會扣分咁咯。OK， 好啦。咁啊，所以每樣大概你預寫幾多，心裏邊有數要。好啦，跟住到講點樣做個實驗咯。哇，Miss Wong要揈喎，咁啊揈點揈咧？睇住啦，睇住。我哋咧呢一幅圖咧裏邊咧，其實已經綁好晒俾你㗎，你唔需要自己綁㗎。嗰個班咧，即係個膠室咧，佢綁住條魚絲我幫你穿過咗條空心嘅 gas tube 㗎啦。跟住咧就有個俾咗張 paper marker 嚟嘅，你自己貼嘅，要當日你要自己貼嘅，自己貼個 paper marker 啦，因為呢度都寫咗叫你自己貼嘅 ，OK？ 咁啊寫得好清楚㗎，咁啊跟住嗰個嘅嗱喺住話下邊呢部分咧，我就俾個實物圖你睇，因為咧點解今次俾實物圖咧？因為以前咧到時先俾個實物圖大家咧，我真係好驚啊！望住咯，個實物圖就係咁㗎。你咧喺度要啲head nut 我哋叫 head nut， 即係啲螺絲帽啦，叫螺絲帽。咁啲螺絲帽咧，其實咧人哋 handling 就靚啲嘅，我哋咧簡化少少啦。我哋咧其實一條魚絲，嗱呢一個咧就個 hanger，呢個 T-shape 呢一個咁嘅 metal 嘅 hanger 就一條鐵線，跟住攞條魚絲去綁住。咁你點樣可以將呢個 head nut 咧，即係個螺絲帽攝入去咧？你知唔知當日咧係有同學望住咗呢幾個螺絲帽加呢個魚絲加埋呢個鐵嘅 hanger 咧，係望住咗5分鐘，跟住就問我點樣可以 T 字形嘅喎？我點樣可以將個螺絲帽攝入去啊 ？Miss Wong， 你覺得我唔會答佢？我好擔心佢哋將來咧呢啲咁嘅同學咧，去到荒島咧，應該第一個會死咗嘅。你諗下條魚絲軟㗎，點可以攝入去？佢竟然唔知。所以而家 Miss Wong 俾埋你睇啦，以往嘅界別我都唔俾㗎，OK？ 因為你哋最嚴重嘅就係平時係唔需要你做嘢，屋企所有嘢你唔需要做，咁所以咧你就唔識呢啲 common sense 嘅嘢啦。記住望住佢點做咯喎，呢個好啦。咁啊，而家講一講點樣開始個實驗啊？你開始嘅實驗嘅時候，我哋嚟咯喎，呢2幅圖都 upload 咗上網㗎。好啦，就係你要揈啦，揈到呢個樣咯喎。個 L 咧 let's say 咧，佢下邊有寫幾多米嘅，OK？ 好咯，望住。咁啊，你會望下呢度咯喎，睇住咯喎，呢度咧我哋話點揈咧？可唔可以一揈就揈到我目標，譬如80 cm 咁？你一揈就揈80 cm 咧，你會唔穩定嘅。咁我哋點樣揈係會揈到穩定咧？一定要聽我 Miss Wong 個技巧啦，就係你最開頭呢個咧，你唔好拉80 cm 出嚟先。你呢個 L 咧，即係個 gas tube 同埋呢個 rubber band 嘅長度咧，你最開頭幾 cm 開始，跟住慢慢咧，你另外一隻手咧就可能咧幫手咧推上去，跟住你越揈越高，跟住放手，你另外隻手唔需要掂住呢度噶啦，跟住放手，一路越揈越快少少，越揈越快少少，下邊可能呢邊隻左手又幫手推上去啦，跟住再揈。咁你見到差唔多咧，佢已經去到80 cm 嚇。Miss Wong， 我點樣可以知道上邊個 L 係冇褪到，係 keep 住我要嘅80 cm 或者1米啦，冇所謂嘅，你要80 cm 定1米定90 cm 都得㗎，係你自己個 value 嚟嘅咋，係咪？咁啊，究竟我點樣知道呢度係可以 keep 住個長度咧？你去自己諗，有冇其他儀器可以幫助你睇到上邊嗰個嘅長度係固定？自己諗。咁啊，只不過你揈出嚟嘅時候 ，Miss Wong 講啦，由幾 cm 開始揈，慢慢揈。大約揈到你要嘅目標 L 為止，好啦。當你而家由幾 cm 開始揈到你 let's say 80 cm 啦，好啦，揈，好啦。揈完之後咧，我哋要點做咧？揈完之後穩定嘅咯喎，個 student A 係負責揈啦，咁樣 OK。咁你唔好揾個係啦，你要揈嘅時候，你唔好揾啲側邊有個 surrounding 又會喺度撞到個櫃啊，剩嗰啲。咁我哋會俾咗個位置，俾咗個膠紙貼咗個地下，你企喺嗰度咧就唔會揈到嘢，唔會揈到人嘅。我哋俾咗個位置你嘅。好啦，跟住。咁呢個就係講點樣揈出去開始啦。咁你度下嘅時候，咁而家我要掹翻，即係我要停咯喎。我要停嘅時候，可唔可以我自己放手由得佢揈？如果你一放手咧，你知道 tangentially 佢飛出去咁呢嚿嘢，哇！
撞到側邊啲玻璃，撞到人咧，我就會扣你分噶咯喎。咁點啊？你唔好即刻放手，我哋如果要收繩咧，你要記住，用另外呢隻手掹翻向下掹佢落嚟，唔需要一下子太大力，你緩緩地掹翻佢落嚟。你太大力一下咧，整爆咗啲 gas tube 咧，我就扣你分噶啦，唔好咁緊張。知唔知？咁所以咧，你就係慢慢咁掹翻佢落嚟，收翻繩，即係將呢一個 L 減少，咁你就要收繩啦。就要去到下一次就重複我話幾 cm 開始揈翻到穩定咯。當你收繩就慢慢掹翻長呢度落嚟，掹落嚟，跟住你先收繩。咁講點樣揈出去同點樣收繩，咁講下咧，我哋而家咧係點樣數嘞噃？好啦，咁點樣去數咧？我哋咧通常咧要去數嘅時候咧，我哋好清楚一樣嘢就係啲 reaction time 嘅問題，係咪？個 reaction time 嘅問題，個 reaction time 咧係好容易咧令到咧你哋係唔一致嘅。咁即係話阿 student A 覺得自己已經穩定地揈咯，但係 student B 咧係個同 group 嘅 partner 咧係仲未開始去數，咁點算咧？我有個 suggest 嘅方法，令到你哋係有節奏而且同步嘅，就係當你哋又揈到去穩定啦，阿 student A 咧就應該負責揈嗰個喺度數5、4、3、2、1、0。唔好咁大聲，因為你嘈到隔離嗰個。你細聲，5、4、3、2、1、0。好啦，因為你已經有5、4、3、2、1、0嗰個節奏，嗰個心理準備，俾揸住 stopwatch 嗰個嘅 partner。咁去到0嗰下咧，佢撳錶咧，佢就會咧係個 reaction time 會少咗，得唔得？咁所以如是者每一次都係揈到穩定5、4、3、1、0到0嘅時候，你個 partner 先撳錶咧，咁你哋嗰啲時間就會做得好靚啦。得唔得？就係咁樣，清唔清楚 ？OK，咁成個實驗咧嘅做法我已經講晒㗎喇噃，咁大家可以翻去即係你再睇一次，睇下會唔會有問題？OK，咁去到呢度 ，OK，完成。